我今次行咗個模式咧，同我以前不嬲做嘅好唔同。我呢個模式點樣唔同法咧？就係話個病人嚟咗之後咧，其他嘅專業我哋都知，佢嚟到之後我哋會睇到，我哋需要佢有咩需要，我哋揾相關嘅同事幫手。唯獨社工嗰度咧，我就完全淨係叫咗個社工嚟，我話不如你又唔係我哋嘅唔係我哋嘅社工，其實已經變咗係我哋嘅社工啦。但係佢唔係醫療體制入邊嘅社工，我就話我不如我叫個病人嚟睇嘅時候咧，你哋嚟埋同我一齊睇，因為咧我想睇下由你哋個角度喺同一個時間同我一齊去睇個病人嗱，我哋俗語叫修正。佢嚟到嘅時候，我哋修正，我哋睇佢嘅時候，我同你一齊睇，我想睇下大家睇嘅嘢有冇啲咩唔同，同埋最重要嘅就係咧，既然你哋有個服務想幫一啲病人，我去睇嗰個病人適唔適合你嘅服務，或者你嘅服務適唔適合個病人咧，其實就即係冇乜意思嘅，因為我哋都係對你哋嘅服務嚟講，我哋係一個行外人。咁我行外人去決定嗰個病人適唔適合你呢樣嘢咧，其實有啲傻瓜嘅。咁所以我話不如直接啲啦，你嚟到入嚟，你同我哋一齊收個病人，我哋問個病人嘅嘢，佢又講俾我聽，又講俾你聽，跟住你睇下你幫唔幫到佢，同埋你咪去試下幫唔幫到佢咯。同埋因為你嚟嘅時候，個病人肯俾你幫，咁咪就係肯俾你幫，佢哋咪喐手咯。咁我又唔使問係咪啊？嚇，同埋最好嘅我又唔使另外揾社工，我又唔使去了解啲嘢，跟住揾社工。你哋睇到有咩問題，你話俾我聽，仲好添嚇。咁於是者就開始咗個合作。我哋每逢睇照顧完呢啲病人咧，我哋都會有一個跨界別，即係我哋成個團隊咧有唔同嘅同事啊，專業治療師、物理治療師啊，咁樣咧會一齊坐低去講個病人嘅個案嚇。咁我哋平時咁我哋就將啲個案去傾啦嚇。OK， 咁咧就好得意喎啊！當即係我哋睇到醫療啦、護理啦、物理治療啦、職業治療、生活上嘅需要啦。或者甚至係份工嘅需要，我哋全部都睇晒啦。原來發覺咧，復康會嘅同事睇完個病人之後咧，佢會話到俾我哋聽，補充咗啲資料咧，我哋從來冇諗過，亦都從來冇留意過，但係原來係好重要嘅喎。譬如我哋舉啲例子，其中一個就係啦，我有個病人。咁咧就佢係一個漸凍人症嘅患者 ，OK， 咁咧就漸凍人症嘅患者其實嗰啲活動能力會要慢慢衰退嘅嚇，咁咧就咁佢喺屋企咁喺度，其實佢都盡量嘗試喐動多啲咁樣，但係佢發覺咧佢同佢太太嗰個關係咧好緊張嚇，咁我哋就話點解咧？我點解咧？即係我哋完全唔知啊！即係咧呢啲嘢其實咧，佢同太太關係緊唔緊張咧？其實喺我哋個康復團隊入邊去照顧呢個病嘅時候咧，其實我哋未必會知道嘅，因為呢啲嘢其實佢哋係唔會同醫生護士講嚇。OK， 咁但係咧復康會嘅社工咧同佢康復之後咧，因為佢哋好好啊，佢哋會同佢有個 WhatsApp 嘅溝通嘅繼續。嗱呢啲我哋醫護團隊係好少做嘅嘢嚟，佢哋一路溝通咧，原來佢哋後尾咧，跟住我哋喺個案會議佢話俾佢聽咧。原來咧個太太成日都嬲咗個老公嚇，即係個病人係個先生啦嚇。佢就話原來咧佢覺得佢成日都唔做運動，咁所以咧就令到佢身體差咗。咁所以咧佢覺得咧個病人差咧係因為佢唔做運動。OK 咁我哋就話咦，咁我哋就問啦，喂，我哋大家知唔知啊？原來我哋成個團隊咧都唔知道。其實咧漸凍人症咧做得太多運動係唔得嘅嚇，佢真係要做一個適當嘅運動。如果做得太多咧，其實佢有機會會差得快啲。咁咧，但係咧，如果唔係我哋有個密探一路同佢保持聯絡咧，其實我哋都唔知佢有即係個屋企有個張力喺度啊。呢度其實令到佢屋企個張力都幾緊張嘅，即係因為佢哋覺得個病差得咁快，你仲唔做多啲咁咧就同埋加埋好多其他嘅問題。咁但係我哋知道咗之後咧，其實我哋就好快咁即刻叫咗個病人同埋佢太太嚟，咁我同佢解釋咗個病同埋嗰個運動其實第一就係個病情轉差咧。就同佢運動得少咧，喺呢個情況我要強調喺呢個情況，因為其他病真係運動得少係有關係嘅，但係呢個情況咧就冇一個好大嘅關係，同埋反而咧，如果佢做得好多咧，有機會可能未必係一件好事添咁所以我哋就即刻嚟叫咗佢嚟同佢解釋咗之後咧，其實跟住我哋見到個效果係咩咧？咁第一當然就係佢運動嗰度嗰個強度就會適當咗啦，而其實呢個都唔係最重要。
最重要嘅就係咧，太太終於知道自己咧其實誤會咗先生嚇。咁但係今次咧就中國復康會嘅同事發現咗，通過我哋一個第三者去講一講嘅時候咧，其實佢哋就即係大家好似和好如初咁，變咗咧成個家庭咧，佢哋第一除咗個誤會冇咗咧，其實最重要嘅就係咧，原來佢哋兩夫婦咧都發覺其實大家都已經係好努力咁，大家都俾對方知道自己其實好努力咁咧去面對緊呢一個疾病，同埋其實仲有一個好重要嘅信息就係佢哋已經做得好好。我正話嗰個經驗咧，其實佢話到俾我哋聽咧，無論疾病嘅長短係點樣都好啦嚇。OK， 如果喺個家庭入邊咧，兩夫婦能夠互相理解，同埋咧互相支持而減少誤會咧，其實佢哋係會活得開心好多。嗱，我覺得呢樣嘢好重要，因為咧疾病我哋要面對，但係其實我哋每一日生存嘅意義咧，係咪我生存得耐啲或者生存得短啲，而你覺得豐盛咧？通常都不是，反而係你喺個生活之中，你同個家人究竟你覺得你周圍有幾多愛，有幾多人支持你，嗰個係會令到佢嗰日活得豐唔豐盛咯。咁其實正我話嗰個故事咧，我哋其實做咗好少嘢嚇，就咧其實會令到成件事好咗好多嚇。咁但係嗰咁少嘅事咧，坦白講，我哋都有啲慚愧，就係我哋醫護人員睇唔到。咁亦都可能係喺我哋嘅角度係一個先天嘅缺陷，而係需要喺醫療體系外邊啊。如果你中意將呢一個叫做一個社福體系咧，咁我哋就好 OK 嘅嚇。咁咧就加入嚟就可以令到我哋隻眼可以睇得全面啲咧。咁呢一個係真係令到我哋做到呢一個目的。同埋你問我咧，我喺呢個故事入邊咧，我覺得其實我哋對呢個病人咧，坦白講，雖然個病係真係好難搞，但係我哋對呢個個案，其實我哋覺得做咗80%㗎啦。但係咧，今次復康會嗰個幫助咧，其實佢令到我哋去到90%嚇。咁就係我做咗跟住我發現原來我發覺好有用，佢補足到我啲好大嘅盲點嚇。呢個係我開頭合作之前我係冇諗過嘅。